嘅兩位謝住晒。歡迎大家啦，嚟到咧由香港邵氏兄弟故事影業有限公司以及咧杭州江浩文化娛樂有限公司聯合製作嘅回鄉關節根基配方呈現執法者們嘅宣傳活動。我今日嘅大會 MC 我係 Evan 許文軒。嗱，相信大家都有睇到我哋全新嘅劇集《執法者們》啦，啱啱過去第一個星期嘅首播，去到尋日咧就係第6集啦，今晚咧就會有第7集嘅播出。劇情嘅走向咧就係非常之節奏係好緊張咁，所以大家咧每晚咧追劇啦，又或者係咧重溫翻嘅時候咧，都係咬牙切齒咁，希望咧即係睇到呢一個劇情咧係相信大家咧嚟緊咧都未必估得到嘅。嗱，亦都再一次咧多謝大家現場觀眾嘅嚟臨啦，嚟到咧 Wine Square 裕民坊呢度同大家見面，同我哋一齊咧係出席今日我哋嘅宣傳活動啊！其實執法者們咧呢套劇集咧係講述咧係警方啦、ICAC 咧，仲有咧律政司3大執法機構破解黑金罪犯集團，由黃宗澤、馬國明仲有陳豪分別飾演咧係高級督察啦、ICAC 高級調查主任啦，同埋律政司副刑事檢控專員。咁除咗咧呢一個咁大嘅主線之外啦，劇中咧亦都有唔同嘅單元嘅，所以咧觀眾朋友咧絕對係睇得非常之勇緊嘅。嗱，想知道我哋嘅劇情走向咧，稍後時間啦都會請出一班嘅演員朋友嚟到舞台上面同我哋一齊傾偈啦，同埋講下啦拍攝上面嘅感受。呢個時候，我哋逐一邀請今日出席嘅演員朋友登上呢一張嘅紅地毯。首先以熱烈嘅掌聲歡迎林敬剛同埋袁潔賢。Hello 兩位。嗱，兩位喺中間呢個部分俾記者朋友影張相先，係啦，扭頭路，前多少少係咪啊？喺中間呢個位置係啦。嗱，大家見到啦，而家係啱啱嚟到啦 Wine Square 嘅朋友啦，有就係出席我哋今日執法者們嘅宣傳活動。大家見到就係健康啦、龍健康啦，大家好耐冇見喺健康活動上面，仲有健兒姐姐啦，係啦，好唔該晒。咁接落嚟出場，我哋有 Ronnie、黎澤恩同埋阮怡。我哋掌聲冇俾佢停啦，一齊感受下。多謝佢哋多位演員咧出色嘅表演啊！我相信咧，即係我幫你即係第一次着咁短褲咁下嘅咁多男生咧，將佢哋啲眼前多少少俾我哋嘅記者朋友影相啊！好，呢個部分好啲啦，好，好啊，好。好，兩位一齊望望我哋嘅記者朋友。OK， 好，唔該晒，我哋嚟到舞台上面啦。接住落嚟出場嘅，我哋有李偉霆同埋胡美儀。嗱，今日咧，我哋執法者們咧有好多演員朋友啦嚟到出席宣傳活動。咁好多演員咧都係主要演員之外啦，亦都有好多係單元嘅演員嘅。好，兩位可以一齊咧嚟到近少少，可以嚟到近少少呢個位置俾記者朋友影相嘅。因為稍時間咧，亦都有好多演員朋友會嚟到舞台上面啦，當然咧都會分享一下我哋拍攝嘅心情啦，同埋過程咁樣樣啦。好，唔該晒兩位。接住落嚟出場嘅，我哋有鄭健福、馮子良，仲有陳力恒，有請3位男士踏上紅地毯，究竟係點樣嘅形式出場咧？原來係咁樣嘅。我睇下你哋會唔會拖住手啊，或者點樣出嚟啫？好，咁啊，好，你記者朋友影張相啊！好，前多少少。OK， 好，唔該晒3位嚟到舞台上面。好，緊接出場嘅，我哋有潘志文、潘旭，另外仲有許俊豪。哇！大家咧近排睇呢套劇集咧，都見到啦，好多位演員啦，佢哋好出色嘅演技啦，
嗰字，遮嗰字。好，再望望右手邊啊，兩位。OK， 好，唔該晒，好俾你嚟到舞台，有請翻場嘅。好，緊接落嚟出場嘅，我哋有洪永城、何依婷。好，兩位可以踏前多幾步啦，跟住俾記者朋友一齊影翻張相嘅。OK，perfect。好，首先望望右手邊嘅記者朋友啊。到左手邊嘅記者朋友。好，再望望中間嘅朋友。冇啊，嗰個就遮嗰字啊。OK， 唔該晒兩位。接住落嚟出場嘅，我哋有馬國明、吳啟華。各位演員啦，之前喺過往嘅啲劇集上面咧，都可能飾演一啲醫生嘅角色，今次又唔同啦，一啲執法嘅人員。各位我哋一齊企前少少。OK。好，兩位一齊望望右手邊我哋嘅記者朋友。OK， 唔該晒。接住落嚟，我哋有蔡潔、梁敬輝。哇，蔡潔。好，兩位都嚟到紅地毯呢度，我哋中間嗰部分咧就剛好俾記者朋友影翻張相嘅。好，先嚟望望咧就係右手邊嘅記者朋友。到左手邊嘅記者朋友。再望望我哋正中間嘅記者朋友，舉舉手，仲有一部手機。OK， 好，唔該晒兩位，我哋嚟到舞台上面啦。接住落嚟，我哋有黃宗澤、宣萱。我哋掌聲冇俾佢停啦！我知道宣萱都好忙啊，呢排佢哋都抽空出席我哋今日宣傳活動，俾啲掌聲兩位啊！好，一齊站前多少少。好，兩位一齊影翻張相啦。再嚟右手邊嘅記者朋友，好，再望望左手邊，我哋有啲記者朋友都想影翻啲相嘅嚇，左手邊。哇，多謝啊，好識照顧啲 fans 啊！呢邊咧冇啊，即係360度都照顧晒所有朋友啊嘛，係咪啊？90度啫。90度啫，唔係。哇！呢張相不得了啊，好開心咧，你哋！哇 ！OK， 再望望左手邊嘅記者朋友。OK， 好，我哋嚟到舞台上面啦。接住落嚟咧，當然唔少得我哋大力啲咧，俾多啲掌聲啦。接住落嚟出場嘅兩位咧，喺我哋劇集啊，好重要嘅靈魂人物。咁就係邵氏兄弟講師及總經理暨執法者們嘅總監製樂潔玲小姐，以及監製黃國強先生 AK。熱烈嘅掌聲歡迎兩位！兩位都俾記者朋友影翻張相，好唔好啊？喺度俾記者朋友影翻張相，點樣大會時你都影翻張相啦。好，到左手邊我哋大會攝影，好，大會攝影影一影啦。哇！我哋咧執法者們團隊非常之強勁，人多勢眾。
Thank you， 唔該晒。嗱，既然啦人齊啦，不如我哋嚟一張大合照咯。嗱，其實收學社會我哋嘅演員陣容咧係非常之多嘅，今日見到好多演員朋友咧嚟到舞台上面啦。嗰個神之派節都係真係。好，大家一齊望望我哋正中間嘅記者朋友先嚇。嗱，除咗正中間之外，我哋望望左手邊嘅記者朋友，到右手邊嘅記者朋友。好，就望翻中間嘅記者朋友啊！仲有冇朋友想補上咧？繼續望望正中間嘅記者朋友啊！好緊要啊！呢張相真係各位記者朋友或者係現場嘅觀眾朋友，記得要繼續捕捉住啦！好，我哋會以一個非常之好嘅笑容望下我哋嘅記者朋友。同埋記者朋友咧都要俾多啲掌聲嘅，其實好忙碌嘅，我哋每次出席一啲宣傳運動嘅時候咧，真係幫到好多手嘅。OK， 係咪？好 ，thank you， 唔該晒咁多位嘅記者朋友。嗱，其實咧，執法者們咧，係啦，咁講嘅之前咧，留埋我哋嘅工作人員咧，就係上一上咪先，交俾我哋咁多位嘅演員啦，同埋我哋總監製啦，同埋監製嘅手上嘅。嗱，其實執法者們咧，自從喺5月7號啊，喺我哋嘅平台首播之後啦，口碑同埋播放量咧係非常之好，咁啊迅速咧係登上啊我哋講嘅熱搜嘅 No.1。耶！嗱，其實適逢今日咧係7·1回歸紀念日啊嘛，不如咁啦，樂小姐，我哋咁開心嘅日子，有冇啲説話想同我哋嘅記者朋友啦，同埋觀眾朋友講㗎？各位嘉賓、各位傳媒嘅朋友，大家好！今日係7·1回歸嘅大日子啦，我喺度恭喜各位身體健康、事事順利。咁香港咧一路以嚟而家係已經係第3年啦，再次獲得全球自由經濟體系、國際金融中心同埋最有競爭力嘅地位。咁咧，我哋邵氏公司就秉承我哋一向嘅宗旨，繼續立足香港，繼續更加精彩嘅節目，俾香港同埋國內嘅過億嘅觀眾。希望各位觀眾繼續支持我哋台前幕後嘅精英團隊。我哋上個禮拜嘅成績真係唔錯，我哋喺大灣區咧嘅點擊率繼續節節上升。咁我哋真係多謝我哋呢班咁好嘅演員，咁好嘅幕後精英團隊。咁喺呢度我俾我哋導演介紹下我哋嚟緊下個禮拜，我哋再進入好啊，咁啊將啲咪交俾阿軒軒都好埋一齊講下先。唔係阿蔡傑，好多謝大家啦，遮住嘅，大家遮住嘅。咁劇情咧就有高息高黑質，呢樣嘢係好鬼白發生。咁香港居然咧會發生咗一啲嘅戲官買賣啊，然之後好快咧又會進入另外一個劇情，去到下嗰個禮拜嘅。咁我希望各位觀眾咧可以繼續追睇落去，相信都會係高潮連連，一浪接一浪。咁所以觀眾朋友真係唔好退停，繼續支持咧執法者們啊！我希望嚟緊嘅收視咧繼續會節節上升。喺度咧，不如俾多啲掌聲啦！我哋嘅台前同埋幕後工作人員打咗一個咁好嘅劇集俾大家。嗱，講開話咧，呢個播放率啦，同埋播放量啦，同埋我哋嘅口碑咁好嘅時間，其實今日咧都有一個好消息咧，就係同大家公佈嘅。呢個時候同我哋工作人員準備一下啦。咁其實咧，阿樂小姐頭先都講過啦，收視方面其實係唔錯嘅喎。一陣間咧，我哋有個非常之簡單嘅隆重嘅公佈儀式，有少少係特別嘅。咁啊，等阿樂小姐咧就為大家拉嘅老虎機嘅手柄，等個熒光幕就會出。幫大力啲啊！係咪啊？不如一齊啦！我話你話你我話，呢度導演，呢度導演，兩個領導。係咪後多少少啊？係啦。我負責扶住啊！我負責扶住啊！大家都係一份子嚟嘅，好似切燒豬咁樣啊嘛。
好，我哋預備啦喎，我哋數3聲，好，準備，3、2、1。喺我邊出現。Return 關節登機配方呈現執法者們首週 Plus 平台直播收視有21.4點。不過我哋睇埋咧觀眾人數有幾多啦？再同埋樂小姐拉一拉，係啦，準備1、2、3。我哋執法者們搜集嘅觀眾人數係有高達138萬，我哋俾大力啲嘅掌聲，我哋嘅幕後製作團隊啦，打咗咁好嘅劇集執法者們，亦都要不如俾多啲掌聲你哋自己啊！觀眾朋友咧都係大晒，每位演員咧都好出力拍攝呢套劇集，同埋大家都有個精彩嘅演出嘅，俾多啲掌聲咁多位好唔好啊？嗱，其實呢個成績咧係上個禮拜咧，我哋成個翡翠台所有節目當中嘅收視冠軍嚟嘅，咁所以真係好值得咧，大家係再一次嘉許嘅。嗱，其實咧我講到話開心咧，我知道網上近排都有條短片就一路流傳好 hit 嘅，我知道身邊嘅馬明咧就一定好清楚，因為之前你拍攝劇集咧呢個韓方的咧就揸開呢個的士㗎嘛，係啦，網上面有條即係車嘅片咧好 hit 喎，你知唔知啊？我知啊。有個的士司機一路揸車一路睇我哋周圍整。係幾驚你拍攝好忙唔知啊？我知，係啊，係小心駕駛啊，小心駕駛，停車先到睇。係，我都覺得係嘅，即係大家不妨除咗睇電視黐實我哋之外啦嚇，咁啊可以重溫㗎嘛，透過即係MyTV Super等嘅渠道咁樣，當然以最安全嘅形式咧去睇，咁啊翻到屋企安坐家中可以睇下就最好嘅。今日啦，提下大家啦，逢星期1至5晚上8點半有我哋嘅執法者們。不過今日咧因為7·1回歸大日子咧，我哋有節目調動嘅關係，所以今晚係會提早半個鐘頭咧就會播放。大家今晚如果睇電視，記得留翻呢個翡翠台，係8點鐘就會有第7集嘅執法者們啦，大家記得留意啦。好啦，頭先講到嚟到舞台上面，當然會有一班演員啦，佢哋傾下偈嘅。因為上個禮拜劇情走向嗰時候去到咧，即係突然之間就爆出呢種啲法器官買賣案啦，咁黃宗澤飾演嘅周 Sir 咧，係啦，就係要查案啦。咁其中阿毛嘅女咧，即係由何依萍飾演嘅角色咧，唔見咗，咁可能有關係都未定㗎噃。咁究竟呢套劇集之後會唔會發展成點咧？我知道有條短片，有條宣傳片俾大家會拖翻少少嘅。好，呢個時候大家一齊留意熒光幕。人好容易俾別人睇，佢只會傾得更自盡，對方完全唔接受。小生命，我覺得咁嘅現實，你從醫生㗎，你可能值得咩？我認為喺工作環境當中，有冇朋友並唔係最重要嘅事。呢個世界根本冇乜嘢，冇嘢嘅朋友。放住佢識到㗎，溝通發生啦。我唔會理錯。可以說服到佢嗰個人，因為佢最信任、最親近。呢個人係大祖父最後個王牌，佢亦都掌握住成個乾豐唔見得光生意。嚟到天球睇，等你都會嚟問你，知唔知道啊？你做爸爸，佢整到我，真係。我想啦，無論發生咩事，我都會一直留喺你身邊。執法者們，記住今晚提早咗半個鐘頭咧，就係即係8點鐘咧就會播出㗎啦。好，咁頭先咧睇到，哇，好其實啦〜
好想繼續睇落去添，一定要問阿 Jessica 宣傳你嘅係嘛？因為我知道你都好忙碌啊嘛，咁嚟到咧同我哋一齊進行宣傳嘅。不如都講下今次可以參與到《執行者們》呢套劇集你自己嘅感受係點樣？因為頭先見到好多劇情都應該好新嘅嘗試，同埋都幾唔同你過嗰啲角色啊拍攝嘅劇集咁樣。非常之唔同，其實都係最主要接呢個戲嘅其中一個原因㗎啦。因為其實以往大家睇嘅都係女強人啊、法官啊、律師啊呢啲角色，咁可以其實我唔係好清楚嘅。但係其實佢又唔係一個壞人，佢本身係一個好人，所以又唔真係做一個奸角，就變咗多咗好多唔同嘅嘗試。係，今次即係其中一個部分，頭先大家見到咧，潘翁啊嗰一段戲，哇！即係阿黃東澤睇完之後，你咪都覺得有啲黑化感覺，好邪喎，好邪啊！好少見啊，少少咁去。係啊，佢哋真係好少做啲奸奸地嘅角色，有時其實我完全都係咁樣睇嘅。係啊嘛。係今次同阿潘翁即係嗰場戲，可唔可以講少少感受啊？大家都話睇完之後都覺得哇，真係我睇完之後，我覺得自己做得唔夠好。你小心啲啊！唔係你做得好好。你有咩講？係我做得唔夠好，係啊。唔係唔係啩？唔係我自己其實我有冇做過呢啲殺人嘅戲咧？好似冇。所以其實我拍嘅時候，我自己喺度諗點去做。因為我唔想用好一般嘅可能真眉肉眼啊嗰啲好嬲你啊嗰啲，因為我覺得其實嗰啲肉啊佢都一定死㗎啦。咁所以其實我又覺得係要放翻鬆少少嘅，但係有啲位可以再做好啲咯。都後尾我自己睇完之後再檢討，跟住再問翻啲前輩嘅，就攞咗啲意見嘅。咁啊，希望如果下次再有機會做，我會做得更加好。大家經過咧，阿孫 Jessica 已經做得好好喎。你話如果好啊，俾啲掌聲啊 Jessica 好唔好啊？都未過。我哋嘅朋友已經睇咗啦，已經。不如都問下潘翁啦，係啦，都要講翻。你唔好過嚟諗住空口嘅 Jessica 咁快咩？真係係。喂，講一講先，嗰場戲有冇拍攝嘅過程，有冇啲有趣事可以同你分享下？起碼我呢場戲，我呢個戲唔使中風先啦。咁我又唔一定係死喺圈圈嘅手上嘅，佢可能係話我營養不良，我打啲補針先。咁養肥咗我之後就唔知佢點搞啦。我諗今次唔會放火燒我啦啩。但係佢俾我哋最辛苦應該係俾佢俾我哋綁住喎。係咪啊？綁得好緊啊！我當其時就。仲兩個女人喺邊？仲兩個女人出嚟啊！佢講兩句咧簡單係啊，你哋講埋佢，我冇眼睇。我唔使講，我負責打針嘅啫，等我嚟好姊妹嚟嘅呢個，因為佢為咗保護我，就去吹啦。所以大家想知道呢一集嘅時候咧，一路要 keep 住，或者留意住我哋嘅劇情。係咪我係冇俾人講價呢個？所以對你嚟講係咪好唔同嘅嘛？我感覺好舒服啊！係，但係暫時大家睇到即係一路都係即係肥溫啊，成咗肉啦。咁希望即係頭先見到啲片啊，你都係講翻出嚟。究竟之後會發展成點咧？大家一定要繼續留意啦。因為一步一步咁樣去做我哋要做嘅嘢。冇錯。一定有驚喜。係一定有嘅。支持晒，多謝。好。Thank you。嗱，其實咧，我哋嘅一啲宣傳片咧，全唔止一條嘅。不過呢個時候我哋再睇另外一條喎。Jenny，有冇做到嘅事？呢位係新同事張美麗，今日開始佢過嚟機場幫。呢張係當日有份當值嘅都市名單，而呢批人係由墨西哥寄過嚟香港，墨西哥係其中一個公民地區。你意思係呢3個人有機會收受利益，黑社會嘅人？係喺貨入墨西哥度寫 check。既然你咁堅持唔信我 judge，咁機會就直接拖鬆出。如果佢哋真係有貪污同黑社會嗰個問題有關係，呢單嘢都幾危險，自己小心。點解唔話得？麻煩你出嚟。Yes sir。細心你記住啊，唔好嘈冇得講嘢，叫佢哋先出聲先。哇！喂，除咗呢條短片
跟住沙士再換個經濟，哇！喺香港嘅，通常食幾多錢啊？3億。錢對我嚟講唔係咁重要嘅，我要嘅係你嘅forever life。關於人哋要走事而家同你講，我哋用上場啲應該同你啲做嘅嘢，好神奇。我哋係第一次嘅 ICAC 警方合作，最唔係警察、律政司、ICAC 3個一齊嚟揾我，揾住拉我真係入面將100萬嘅錢一當我收咗，我將佢俾翻你，當係換你個女都10分鐘時間。你真係可以救到 Annie。只要你肯講出，我一定救到你。Jenny，最後呢個碼頭去龍尾走最快。大家記住啦，密切留意住執法者們啊！嗱，如果睇咗啦，不如咧同咁多位嘅演員朋友一齊傾下偈啊！不如頭先都講同阿張成日講過啦，咁不如問下波曹啦，係啦，嗱頭先見到啦，開始聯手咯喎，大家即係一齊有啲行動咯喎，可唔可以透露下先？你哋做咩喺望住我笑啫？唔係靚仔係緊嘅，真係，但係我哋都有翻套戲上面先嘅而家，係啦，開始聯手咯喎，即係馬明啊、毛佢哋一齊，係啦，講下介紹下嚟呢個劇情走啦。跟住就係因為阿毛變咗個女啦，係，咁我哋就3兄弟就要聯手幫阿毛揾翻個女啦，咁同埋唔知點解喺條街就執到個女個神啦，咁即係我呢條有。好用心演出，佢又好用神演出啦。咁所以咧，即係嚟嘅咧，即係個劇情都好正嘅。都真係估唔到啊，係嘛？咁係咪要俾何燕婷講一講先？係啦，佢用神演出喎。係啦，佢唔單用心演出，佢用神演出。我支咪可以交俾阿燕婷啦，係啦。我都唔知點解個神無啦啦條街度俾人執咗嘅。係。咁但係好但係咧好可惜嘅就係。如果爹哋有3億，就可以早啲揾得多咯。但係冇3億，所以要搞咁多嘢。佢哋老豆冇錢咩？係今次好開心啊！即係可以即係做毛嘅女喎，呢個感覺係咪好正先？我覺得幾正嘅。係咪啊？因為始終我年紀都喺度，我又可以做少女，就好正。但對阿毛嚟講係一個挑戰嚟嘅。唔係我意思係有個咁英俊瀟灑嘅阿毛啊！係啊，佢上次自己都話咧，佢做咗人工啊嘛。係。跟住我翻到屋企咧，就同我女講：你兩個好有型嘅做工㗎啦。係咪啊？係咁啊！大家要密切留意住，究竟最後阿燕婷揾唔揾得翻咧？究竟其實係去咗邊度或者點樣咧？咁大家一定要留意執法者們啦。好，咁我側邊嘅馬明咧，不如你都講下即係今次嘅演出咧，同哇喺其他男主角即係一齊困戲嘅時候個感受係點樣啊？好玩咯，係好玩咯，都係好玩。最好玩嘅部分，不如講俾大家聽咧。最好玩嘅部分，一齊去諗。即係最近都有好多部分都一齊創作，創作真係好玩。最好玩嘅地方就係一齊創作。其實係因為劇中咧，其實你都有少少唔係咁好意思嘅個角色，即係對住阿宣萱，係咪？係啊，因為我害到佢，我有份害到佢坐冤獄。係啦，咁難去揣摩咧嗰個角色，即係你同埋阿毛3個好朋友㗎嘛？中間發生咗呢啲事情嘅時候，我咪想幫我朋友幫手。係啊，又唔係好難揣摩嘅，係好簡單嘅，佢好想同朋友去。係Jessica 咧，即係今次即係呢個角色好複雜㗎，佢角色好複雜。唔關佢事㗎嘛，你知㗎嘛？佢都係被逼要咁做嘅。係啊。總之佢幫我翻去外傳啦。係，咁應該冇乜問題嘅。我哋睇一啲預告片，見到你都有啲行動嘅喺未來嘅日子。好，都話睇華哥啦，不如都俾啲掌聲嚟睇華哥啊！咁就好耐都冇拍劇集嘅。嗱，再翻嚟拍攝，其實我感受啊，即係咁多位演員一齊放戲，感受係點樣？其實好多合作咁好多都好耐冇合作過喎。其實都唔係好耐啫，時間過得好快嘅。咁當然開心啦，可以拍到個陣容咁強大、製作咁嚴謹、咁好嘅製作，當然開心不得了啦。可惜就係戲份少咗先咯。咁啊，希望我仲希望我仲集嗰陣佢話希望我仲集，覺得戲份唔夠啊，唔夠厚啊。係啦，咁好嘅戲冇理由一集就算嘅，通常都拍3集。
三唔濕嘅係咪？應該冇問題嘅，我覺得係啦，因為個成績咁好啊嘛。好，接住我都問下嗰邊嘅阿蔡健啦，其實今次同埋 Bosco 第8次嘅合作啦，係咪？係啦，係第8次嘅合作有啲咩感受？有咩可以分享下？因為好熟悉，我要講啊，終於都俾我行到呢個機會啦。你搶先講咗。因為問緊我，咁我唯有搶先講。咁頭先都睇到我哋嚟緊呢個禮拜嘅好多好刺激嘅遊戲劇情啦。咁我大家可能第一個禮拜咧就留意到我同阿老公咧就喺度搞緊離婚，但其實我哋兩個都係一個好事業心好重嘅人嚟嘅，所以我哋有案件嘅時候咧都係會撲出去查案嘅。咁就算點樣離不到咧，都係會一齊去幫我生個腎嘅。佢個腎真係好緊要，係。但係你哋嗰個感情線嗰個部分咧，係咪會繼續去慢慢努力去挽留定係點樣咧？我哋嘅感情線咧，猶如一場嘅過山車一樣。係啊。而家呢個階段係去到邊個位數？剛開始就搞離婚啦，跟住就下個禮拜就開始有復合啦，跟住再過多個禮拜又唔知發生咩事。係啦，跟住當然啦，就要睇下蔡潔誠咁嘅演出啦。你預告咗啦，係咪？有床戲啦。哇！跟住蔡潔仲有好多性感嘅小背心啦。哇！謠言就係咁樣同出嚟，不過大家都去睇下究竟點解佢會咁。擺明我就係亂咁噏㗎啦。唔係，今日係啊嘛，都有背心嘅。係啊，好，最後都問下敬輝啊，咁啊多謝你即係嚟到幫手一齊嚟宣傳啦。暫時咧即係喺大家呢個上個禮拜仲未見到你嘅蹤影嘅係嘛？咁啊嚟緊仲會見到你嘅蹤影嗰個，預告一下你嘅角色係點樣啊？好啊？一見到我出現嘅時候咧，你哋就會睇到Bosco 啦，蔡健呢對夫婦嘅感情升華嘅，因為佢哋好忙，成日掛住做嘢，好少一齊。不過我覺得你哋咁忙嘅時候，我就幫下你哋製造咗一個空間俾佢哋咧，可以成日見到對方。即係你識呢個交友 app， 即刻將佢哋串合咗，成日都見到嘅。佢甚至乎比見到老婆當時咁㗎。係咪㗎？你啱講到咁樣。冇戲嘅啲遊戲節目嗰度。係啊，不過我覺得佢平時即係捉賊捉得多咧，少做運動。咁我就 set 咗啲遊戲俾佢做運動，一個打幾個㗎，好犀利㗎。點你呢個我就好緊要喎，係咪啊？我其實就好緊要，我老豆緊要。係咪啊？阿何英冇個有錢嘅老豆，一人似神。我老豆全宇宙最有錢咁滯啊！我只要似邊個嘅神就似邊個嘅神。我原來咁樣嘅，係。所以惡嘢嚟嘅。佢老豆平時好似打邊爐。係。點解？我老豆係做賣牛雜起家嘅。佢覺得牛雜好中意食內臟嘅。我哋會唔會有記得遠咗少少咧？牛雜好玩啲。我哋啲觀眾朋友會信㗎，唔小心地係啦。你睇咗就知道係咪㗎？係咪啊？好難做嘅呢啲訪問咧。係咪啊？好鬼賣啊！遇到一班做啲亂咁噏嘅，做埋網絡嘅娛樂嘅平台嘅，佢嗰個平台好多人睇嘅。係啊，不過好難上，你哋睇呢度睇就上到㗎啦。係嗱，如果咁樣啦，想知道啊，敬輝同 Bosco 講嘅嘢係真定假咧？我覺得真係黐實我哋嘅電視，逢星期1至5晚上嘅8點半有周或者半點，今晚我會提早半個鐘頭播出。今晚8點鐘我哋第7集見啦。嗱，今日適逢咧就係7月1號回歸嘅紀念日，咁開心嘅同時咧，其實咧都有另外一個開心嘅事件係出現嘅，講緊好緊要嘅呢個事件，講緊就係我哋嘅總監製樂小姐嘅正日生日。Happy birthday！ 樂小姐同埋家長。生日快樂！喺埋舞台上面啦。生日快樂 ！Happy birthday！ 正日啊！ surprise！ 即係咁啊，就算咧佢個原始嘅蛋糕，我哋再俾你聽，又影翻一張合電話。多謝，哇！馬地，有冇少少感受想講下？我最第3個呢個牌咧一定要拎住嘅。嗰個原先可以，可以。
哋嘅熱帶祖風嘅名義賜俾你一蚊都得，1000蚊都得嘅。我哋倒3聲，我哋送上 Happy Birthday 俾阿馬小姐好唔好？準備1、2、3 ，Happy Birthday！ 好，我哋咁多位記者朋友，我就捕捉呢個鏡頭一齊影翻張合照好嘛？好，先望正中央啊！再望右手邊嘅記者朋友。好到左手邊嘅記者朋友。好，中間嗰張我哋派送心俾大家啊！仲上邊嘅朋友 ，hello， 多謝你支持執物仔們啊！好 ，thank you， 唔該晒咁多位，再一次 Happy Birthday 羅小姐。嗱，咁啊，接住落嚟咧，我哋咧都會有安排咧記者朋友咧去做訪問嘅一啲環節啦，亦都再一次咧多謝晒。